哋買啲牛肉好嘛？今日唔知想食啲乜嘢，買啲牛肉食下好唔好？我哋行去前面睇下有啲牛肉靚唔靚？哇！今日好多人喎。因為咧牛肉咧喺市場上邊咧啲肉類咧個品質好多種，咁其中牛肉咧佢哋豐富嘅營養價值、獨特嘅口感咧，就深受廣大消費者嘅喜愛。但係咧市場上嘅牛肉呢個品質參差不齊，咁點樣能夠選購到一款又安全又優質嘅牛肉咧？咁我今日可以人哋兩位介紹一下。我哋應該信譽良好嘅肉食鋪先。係啊，佢嚟得咁就幾好咯。嚟德昌可以食到放心肉啊！咁我哋店咧根據唔同嘅消費群體咧，推出咗唔同價位嘅。咁其中我哋有一款特級嘅黃牛扒咧，而家咧係一個月幣。咁點樣佢哋？好似好多朋友近排都有買呢隻牛肉喎。呢隻牛肉之前好似冇見有嘅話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呢隻牛肉係啱啱翻貨翻嚟嘅。咁點樣佢哋選購呢個牛肉咧？咁我可以讓兩位介紹一下。咁係佢嗰個大理石。咁頂級嘅咧雪花牛肉咧，佢其中有一個特點之一咧係佢均勻且密集嘅嗰個大理石馬路。呢啲馬路咧係分佈於整一塊牛肉入邊，而唔係話某一個區域。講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咧就係要睇佢嘅色澤質地。咁優質嘅雪花牛肉咧，佢嘅色澤係鮮紅色嘅，佢嘅肉質咧係緊實，又富有彈性。咁佢顏色咧越鮮豔，講明咧呢個塊牛肉係越新鮮。咁第三個咧，要嚟睇下佢嘅脂肪嘅顏色啦。咁頂級嘅雪花牛肉咧，佢嘅顏色咧，嗰個脂肪顏色係乳白色或者淺藍色，並且嗰啲色澤咧係好均勻，唔係好似呢塊你睇嗰啲紋整一塊呢個整一塊牛肉，並且你睇下佢嘅顏色，乳白色嘅乳白色啲紋好靚。師傅講冇嘢喎，唔係師傅點整咧？我哋唔識煮喎。點樣去煮咧？咁第一個咧，要嗰個火候咧要適中因為呢隻頂級嘅雪花牛肉咧，佢個脂肪嘅熔點好低，熔點好低。咁我哋用中火煮得啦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咧，簡單嘅調味得啦，本身呢隻優質嘅雪花牛肉咧。佢本身入邊已經係有濃郁嘅味道，咁我哋只係適當用加鹽同胡椒就得啦。第三個咧，咁你點樣切得佢幾大嚿嚟食俾我咧？啲牛肉咧，你又唔能夠切得太大嚿，亦唔能夠太細，適中就得啦。咁嘅話咧，食起嚟咧佢嘅口感先好。既然師傅講得咁好，我哋睇下係唔係咯？我買塊翻去試下啦，不如。好啊。無論係家庭嘅烹飪或者餐廳嘅用餐，我哋店個和牛都會俾你帶嚟難忘嘅美食體驗。如果大家食得多啦，唔知大家食過我哋德昌呢隻雪花和牛扒未呢？大家嚟睇下呢隻雪花和牛扒呢，我哋首先嚟睇下佢嘅脂肪紋路。嗱，呢啲脂肪紋路呢，好密集。並且咧均勻咁分佈喺整一塊牛肉入邊。第二個，我哋嚟睇下佢啲顏色優質嘅和牛咧，佢啲顏色係呈現鮮豔嘅紅色嘅。咁佢啲顏色咧越紅啊，證明呢塊牛肉咧就越新鮮。第三個咧，我哋嚟睇下佢啲脂肪嘅顏色一般咧高級嘅。和牛咧，佢嘅脂肪顏色咧就係乳白色嘅，並且咧分佈好均勻。而家我哋德昌呢隻
頂級雪花和牛扒呢係搞緊特價，賣35蚊9毫9一磅啫，值得大家前嚟試一試。趁住我哋而家有促銷活動，歡迎大家前嚟選購板撳，保證大家食過呢隻和牛扒之後呢，有一種一口淪陷、直擊靈魂嘅神鮮美味嘅感覺。哇！真係好靚喎！我都要買翻嚿翻去整一食下先。